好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Part Two。呢度咧就我哋嘅小型種植場啦，但係就然後咧呢度咧就我哋嘅攞水嘅地方啦。呢個係連接公海嘅，對面岸咧就係北明嘅，我哋未去過啦。我哋只係喺呢個島度周圍生存過一陣啫。好啦，呢度啦好大片樹林啦，所以我哋從來咧屈完樹之後都唔會種植翻嘅，因為好多樹。然後啦，上邊啦呢個咁嘅美麗嘅石雖然入邊係嗰啲叫咩泥土屋啦，但出邊我係圍咗嘢嘅，就圍咗石啦，會美觀啲啦。但係走嗰陣時咧嚇到我死咁滯啦，好啦，應該同我擺唔得㗎。What？ 唯一嚿紅蘿蔔冇咗啦，算啦，唔好理佢住。呢度咧就我哋嘅大型種植場啦，就好大嘅，就大家可以跳落去睇下啦。係啦，記住係我整㗎。梗係唔係你整啦，我整嗰陣時佢喺度玩泥沙。大家唔好聽佢講嘅，大家唔好聽佢講。唔緊要，有片為證，我一定會拍片嘅，我拍咗片嘅。好啦，佢 Harrycraft 而家整咗嘅地方咧，佢整咗啲咩咧？係就一開始入去嗰個大廳，就係喺我發燒嗰陣時佢整嘅。然後其餘啲地方咧，就喺我發燒嗰陣時我自己整嘅。唔係病嗰啲發燒喎，係真係發燒㗎，本身都發燒喎。係啊，焦到傻咗嗰啲咧。都話你唔好咁樣話自己咯，你父母好傷心嘅，你知唔知啫？然後咧係咁多啦，然後呢度咧就好似地氈咁啦，有啲沙啦，有呢度沙岩啦，係無啦啦畫下啦，就發現咗嘅。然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講下招生先，呢樣咧就交俾招生隊長 Harrycraft 講下招生嘅嘢啦。Harrycraft， 你唔講我唔招。咩啊？招生事項有咩要招？係啊，同你哋講下，就係招2個開箱員，同埋招多1個攝影師都冇乜所謂嘅。同埋一個美工。係啊，同埋一個美工。係啊，記住，如果睇到呢段片咧，你可以喺留言嗰度申請都得，或者嚟 RC。到時候個號就話俾你哋聽啦嚇。YouTube 嗰度，我會將所有關於我哋嘅事項嗰度咧，就全部寫晒落去啦。而且呢段片咧，就將會取代舊嗰段嘅沙聲嘅片啦。就取代直接確決啦。係啊，然後咧其實仲有好多成員嘅 Thomas 啦 ，Thomas 就係我哋一開始拍嘅嗰位開 show 啦，然後一齊玩嗰個。係因為我技術上嘅問題啦，就經常拍唔到啦，所以我唔知係咪因為嬲嘅關係咧，就拍佢走咗嚟，即係成日都唔理我哋啦。然後另外一個阿謙啦，佢就曾經有過嚟揾我嘅，但係次次咧佢都唔得。次次都撞唔啱時機，第一次咧佢入嚟揾我嗰陣時咧就好晏㗎啦，我就想休息㗎啦，然後就叫佢聽日再嚟啦。點知聽日再嚟嗰陣時咧，就係琴日啦，我就發燒啦，我就唔喺度，又阿 Harrycraft 又唔可以代我去揸主意，其實佢都可以嘅，係佢蠢先唔敢做啫。然後咧，雖然佢都有幫過我啦，即係阿 Harrycraft 都有幫我整啦，然後就。所以佢就其實實際上係冇參與嘅，又就仲有一個傻仔啦，佢今日就諗住幫我哋開箱，點知就因為技術上嘅問題又開唔到啦，所以又退出咗啦。然後就仲有2位係啊，仲有佢講嗰啲嘢咧，真係咬字啊！即係起碼拍片都要唔好咬字啊！有啊。仲有2位就係我嘅朋友啊，真正嘅識得嘅朋友啦。但佢就即係冇出現過喺熒幕上面。佢就係、一位就 Marco 啦，佢就即係知道我有雜音嘅問題咧，就因為佢有拍過片啦，所以咧佢就俾咗一啲知識我啦，點樣可以令到拍片冇咁多雜音啦。
仲會喺星期一嗰度咧俾一個嗰啲，我唔記得點讀啊，個 B 字頭嗰個耳機，成1000蚊嗰個，我話因為冇咩咁多雜音啦，都好多謝佢啦。佢曾經係 MTW 嘅團員嚟嘅，即係 MTW 加入過 MTW 正，佢以前用正版嗰時係加入過嘅，但係後面俾人盜咗之後就冇啦。又仲有一個金星啦，佢就冇咩幫餘參與過嘅，仲搞亂檔添。嗰次係同佢起屋嗰陣時，起下佢都可以拆咗我間屋嘅，所以其實我唔需要多謝佢啦。Michael 就要多謝，Harrycraft 都多謝埋佢啦。佢就喺度發燒嗰陣時幫我起咗個廳啦，唔使交我穩穩陣陣嗰時拆埋佢間屋啦。然後仲有 Thomas 都幫我多謝佢先啦，因為係佢幫我整個箱同埋係咯，佢都抽忙，佢好忙嘅，但係佢都抽時間嚟幫我哋啦。仲有多謝我自己啦，點解我生得咁靚仔，同埋生得把聲咁好聽啦，生得唔好意思，我想嘔啊！我講笑啫，就係咁啦。而且咧，每段我哋講下我哋第時啦。你見到我哋呢個生存啦，我哋第時亦都會繼續玩呢個生存嘅，就會有陣時咧就拍上嚟啦。但係唔代表我哋永遠日日都會拍嘅，而且我哋仲會拍其他系列啦，RPG 啊、逃脫啊、生存啊、極限啊，乜都會拍嘅。教人建築，我哋第時亦都會開放呢個 server 去俾大家喺度建築啦。出片嘅時間就唔定嘅，睇下我部電腦幾時好，幾時壞，幾時叻，幾時唔叻啦，同埋幾時我心情本少爺嘅心情好啦。又仲有睇下啲團員齊唔齊咯。譬如話，即係如果得我一個嘅話，玩生存好恐怖啊，所以就如果最好等埋其他團員啦，招新又招多幾位開箱，招多2位開箱員，頭先都講過啦。仲有我哋就希望大家見到我哋呢條片咧，就幫我哋撳個 like，想做嘅話就喺度留言，俾啲評論。我有補充。等陣先啊，俾啲評語我哋啦。你嘅每一個嘅批評咧，就係一個中藥嚟嘅，苦口良藥，就令我哋得益啦。每一個讚好咧，就係我哋嘅動力；每一個嘅訂閱咧，就係我哋嘅能源啦。所以希望大家就多啲訂閱，多啲讚同埋批評都 OK 嘅，但唔好批評得咁激烈啦。而且我哋如果真係破500訂閱嘅話，我哋就會到時就會有一啲慶祝嘅活動啦。Harrycraft 有咩補充啊？唔補充我 close 㗎啦，剩翻2分鐘咋。係啊，我哋每段片只會10分鐘嘅啫，因為程式問題，我唔記得開通佢。Harrycraft 冇補充㗎啦，係咪啊？有啊，講得快啲啦。咁到時候如果遲出片就唔好賴我哋啊，因為人手唔夠係。如果你人手多啲嘅，我哋就會出片快啲啦。好啦，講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